They roar for their hometown hero. 기르동강 허리. Hello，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 Idle Horse 嘅東映快手。啱啱過去就雖然冇日本嘅轉播賽啦，咁但係都有離地嘅一級賽冠軍杯嘅，咁好似個最後個戰果都即係相當激烈咯。係啊，冇錯啊。咁當然即係最尾就係兩匹馬啦 ，W Heartborn 同埋呢一個嘅型寶威神啦。咁就兩隻馬咧鬥到最後一步啊，先能夠決出冠軍。咁最後咧 W Heartborn 咧就成功咧，就令到板井流星咧3連霸呢項離地一級賽噶噃。哇！真係型寶威神，真係嗰種二拉命，真係到而家都仲未破到咧，都係有啲慘嘅。即係之前就叫做有啲好強嘅馬喺佢前面啦，成日都頂住佢啦。咁今次又有隻後起之秀，即係最後一步咁樣叫做過咗佢。咁點都好啦，咁樣有啲冒起嘅新星，我哋都係感到高興嘅。咁其他馬有冇邊幾隻你覺得特別值得提啊？咁當然即係講少少型寶威神啦，講開二拉命，咁佢一路都想贏一場即係叫做國際一級賽啦。咁就嚟緊2月呢，佢就會跑2月錦標，就唔去沙特啦。今次咁就直接留翻喺國內跑嗰場1600嘅一級賽。咁另外其他馬呢，值得留意，我諗大家都對嗰隻 Nalukami 可能都有啲失望啦，因為佢就最後就跑第13名嘅，咁就基本上就放唔出，跟住然後沿途走住外搭入到直路就完全就唔能夠追近前邊嘅馬群嘅，咁結果就收住個終點啦。咁賽後就發現冇乜問題嘅，咁當然要睇佢之後嘅部署啦。咁自己就覺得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仔就覺得可能佢左轉冇咁叻，我反而覺得可能係個上斜影響咗佢。如果你話譬如話有一啲左轉嘅即係馬場，let's say可能杜拜，咁當然高多芬喺杜拜一定係主場出擊啦。咁會唔會呢一隻馬都有機會喺杜拜見到呢？因為你話上斜可能佢爭啲，咁但係如果你話跑翻平地，即係叫做平坦啲嘅賽道嘅時候，會唔會都幫到呢一隻馬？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值得留意嘅地方，同埋都好值得留意佢嘅部署，因為始終佢都係表現相當出色嘅3歲馬嚟嘅。係啊，即係年紀咁輕呢，即係1次2次嘅失利，我覺得對佢嚟講唔係話一啲好重要嘅問題嚟嘅，最緊要係日後可以重拾到個狀態啦。正如 Coleman 所講，始終高多分嘅馬，如果安排翻去主場杜拜跑呢，我覺得都相當有睇頭嘅。咁即管睇下呢匹 Nalukami 會唔會日後都繼續發光發亮啦。咁講完冠軍杯啦，即係嚟緊未來咯，咁就我哋嘅香港國際賽啦，都有唔少嘅日本馬嚟到香港。不過呢，君王之王又可惜少少喎，即係嚟到香港，然後仲傳出咗啲傳聞添㗎噃。係啊，冇錯啊！我諗個消息都喺週一啦，即係星期一啦、星期二嘅時候都相對嚟講就比較即係叫做唔係話太過清晰啦。開頭就話佢應該係圓韌帶發炎啦，咁就呢個係日本傳出嘅消息嚟嘅。咁但係就一路都冇一個官方嘅證實啦。咁然後就去到星期二就應該係馬會就公布咗佢右前腳不良於行，就需要退出賽事嘅。咁但係個傷勢就冇特別去講咁樣。咁暫時我哋就未必真係好知道佢嘅傷勢啦。咁因為但係如果佢真係圓韌帶發炎嘅話呢，其實有機會佢會令到佢退役，因為始終係一個比較需要長時間去治療嘅一個傷勢嚟嘅。咁考慮到佢而家應該係5歲啦，咁所以我諗再要等1年嘅話呢，我諗就可能幕後都未必會選擇俾呢隻馬繼續服役咁樣啦。係啊，咁樣令到香港杯嗰個陣容呢，就真係越嚟越薄弱啊！因為本來呢，即係講緊君王之王退出，咁啊剩翻8匹。咁而今日我哋而家星期3啦，亦都有消息指出呢，大至尊都會推出嘅。咁所以就基本上香港杯就會得翻即係7匹馬啦。咁講下其他場次嘅日本代表啊。咁我尋日朝呢就去咗睇晨操啦。咁有一匹呢，我又覺得都幾靚喎，出到嚟就巧手生化，即係會出戰喺香港嘅李錦標嘅。咁而另一匹令我即係有少少即係隱憂嘅呢，就係出戰香港杯嘅寶來歌劇啊。因為見佢即係喺離地做一啲慢試嘅時候呢，呼吸聲都幾大下，係明顯大過其他馬嘅，即係無論係其他地方嘅馬啦，定係點樣啦，都真係幾大。咁我唔知道啦，因為始終我冇喺日本睇過佢究竟晨操嘅狀況係點樣。但係佢呢樣嘢係幾即係令我注意到嘅。咁啊，唔知 Coleman 會唔會都有啲擔心啊？我諗呼吸聲大都同佢可能喺成個下半年冇跑過有啲關係啦。始終個狀態未必真係好 pick up 得好好啦，因為始終跑完寶塚紀念賽之後就一路都冇上陣嘅，秋季天皇賞冇跑啦。咁所以我諗呢個都可能係 that's why 佢會有嗰個呼吸聲比較大啲嘅原因。咁但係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咁當然啦，對手就不是很多噶啦。咁如果你話有呢個呼吸聲，會唔會影響到佢嗰個
夜馬機會，因為本身都未必真係好大，你對住羅曼勇士嚇，咁所以我諗可能會影響住佢個位置機會咯。另外一樣嘢我就都有啲好奇，巧獸申花跳嘅時候，佢因為我好記得就係佢喺日本啦，應該唔係一支好大型，即係好大隻嘅馬嚟嘅。咁你喺現場睇，其實佢係咪都係好細隻咧？即係如果你話對比另外一隻日本代表神志勇進，你覺得佢哋邊隻會好啲呢？即係如果你話喺個體型上邊。一定係有分別啦，體型上始終巧獸申花係3歲嘅雌馬啦，咁啊細隻啲都好合情合理嘅。咁但係最緊要係行出嚟，雖然話細隻，但係收身線條呢係好靚嘅，即係冇乜話即係有啲鬆弛啊，或者話肌肉不足啊，整體都係做得相當好出嚟。同埋以馬女嚟講，年青嘅馬女嚟講呢，情緒就相當之安穩嘅。咁當然你話香港一哩錦標即係強手雲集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爭啲獎金名次啊，甚至乎即係3、3、4、4名啊，巧獸申花我都會即係考慮一下。明白。咁又另外就除咗香港一哩錦標啦，香港短途錦標亦都有李健夢境啦，同埋紅馬佬2隻日本代表啦。咁嗱，李健夢境就因為莫雷拉要翻去南美騎呢個即係大賽啦，咁所以就其實轉咗做莫亞咁樣嘅。咁有冇話即係喺你見去晨操嘅時候，佢有出過嚟去行過啊，或者有做啲功夫咁樣㗎？有見到李健夢境嘅，但係就冇話即係好特別啦，即係都係正常常咁樣。以一匹即係1級賽盟主嚟講呢，我就覺得略嫌即係霸氣稍欠啊。可能即係平時睇開家燕高升呢啲呢，即係令到個標準都少提高咗啲啲。咁但係出嚟都係妥當嘅。咁始終就都係有實力嘅馬。咁換咗莫亞會唔會再跑高少少呢？咁啊，大家都拭目以待啊。咁當然啦，即係莫亞就唔係即係未騎過李健夢境嘅，因為嗰陣時跑呢個女王伊麗莎白2世禧年節慶錦標嘅時候呢，其實就有幫佢做過快試嘅。咁所以我諗即係今次換莫亞啦，並非就即係叫做陌生配搭，因為始終都係有幫過手。咁啊，紅馬佬我諗係咪都冇乜點見啊？係咪都馬佬係有出嚟嘅，咁但係就大家都明白啦，即係無論係級數上啊，即係都或者年紀上啊，都唔係話好同嗰啲爭勝分子即係接近嘅，咁所以我自己就冇花到咁多時間去觀察紅馬佬啦。明白。咁因為始終都係一隻即係叫做年長嘅馬啦，同埋其實好耐隔咗好耐先能夠攞到一場1級賽冠軍，我諗就機會稍次一啲。咁啊，講埋最後啦，香港瓶就有名城潮流啦，呢一匹即係菊花賞嘅民主啦。咁就今年其實就唔算話真係跑得好好嘅啫。咁睇下今次你話即係如果喺賽績上面，我諗對住今次香港瓶呢組好強嘅對手呢，其實佢相對嚟講就稱低少少。咁神課上面有冇話有啲好特別嘅動態啊？或者其實佢哋跳上嚟會唔會即係長途馬真係會比較即係黏口少少咁樣呢？咁其實佢就未有，我就未見到佢快跳啦。聽朝即係禮拜4朝呢，佢就會落草地再跳一課嘅。咁我聽朝都會去睇啦。咁睇下名城潮流會係點樣。咁但我都認同嘅，即係嗰場菊花賞，我認為個水準就叫做可以啦。咁但係對住呢一組話，即係你話遠飛標槍啊、同工之妙呢啲喺外地咁多證明嘅馬呢，可能都真係要睇下自己個級數去到邊度。咁但係如果晨操嚟講呢，整體就叫做正常嘅，我覺得合格以上嘅名城潮流。明白。咁又最後一匹啦，應該就係香港杯嘅李心明園啦。咁就其實都係叫做近況比較稍差一啲啦。咁但係就因為始終我記得上年佢跑美國用馬者杯草地大賽嘅時候，其實就有一個好突如其來嘅演出嘅。咁又因為其實就話佢遠征嘅時候嗰個狀態會突然間即係個 fresh 好強，即係個新鮮感好強，所以交到啲水準出嚟。咁嚟到香港啦，即係出到嚟，我諗未快跳啦，因為始終應該日本馬通常禮拜4或者即係可能今日做過最後試跑啦。咁但係李心明園上邊，你覺得你嗰日去睇佢係咪都係比較穩定啲呢？唔係喎，反而真係新鮮感強喎，所以真係有啲汗濕啊，唔係話好穩定啊。咁對我即係我嘅印象就唔算話特別好嘅李心明園。咁即管睇下聽日啊，甚至乎禮拜5啊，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進步表現交出啦？即係老實講，級數亦都唔係話好夠證明嘅呢現階段。明白。咁又其實佢又嚟過一次香港嘅，我仲記得嗰次呢，就即係都熱門啦。咁但係賽前都係有呢啲情況，咁所以可能都要 keep 住留意住佢個神科啦，同埋甚至佢行圈嘅時候個動態咁樣啦。咁又嚟緊啊！咁又都仲有，除咗我哋有香港嘅國際賽之外啦，日本嗰邊呢亦都有2歲嘅雌馬1級賽喎，阪神 JF 啊！我哋都係咪都慣常咁樣稱呼呢項賽事啊？
通常就而家我哋即係譬如如果你話打開機咁，當然阪神 JF 就係一個我哋叫咗好多年常我哋都係啦。咁但係近年我見咧馬會都有個即係叫做譯名俾佢啦，就阪神兩歲奔馬錦標。係啦，咁就一場1600米嘅兩歲黐馬一級賽啦。咁今年就比較有趣，因為咧其實好多叫做喺黐馬賽或者係喺啲兩歲級制賽贏馬嘅黐馬咧，都唔能夠參賽嘅，即係傷嘅傷或者唞嘅唞啦。咁所以變咗咧今年咧非常有趣地咧係冇一隻級制賽冠軍咧係出席呢一場一級賽嘅喎。咁啊相對嚟講就比較混亂少少喎。混亂定係水準可能都堪憂啊！水準嗱，我諗兩樣嘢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本身水準未必好高啦，咁同埋你呢一場贏咗嘅黐馬，對於你去稱下年嘅菊花嘅櫻花賞同埋呢個即係日本橡樹大賽呢，可能都爭啲，因為以往呢都叫做有啲指標俾到你啦。咁但係你話呢場贏咗嘅馬係咪代表能夠可以喺櫻花賞佔到啲甜頭呢？呢個就會有啲考慮。咁但係無論如何，都總會有隻馬要贏嘅。咁今年有兩隻黐馬，我覺得都幾值得留意嘅。一隻就 Alenka 啦，咁就係即係呢個蘿蔔會嘅馬啦。咁啊兩戰兩勝，上場咧喺耶魯谷錦標就贏馬啦。咁當然啦，下線就嚟自Sinhalaido，咁就係一隻一級賽嘅黐馬冠軍嚟嘅。咁所以我諗呢一隻馬都會係暫時都係比較受注目嘅一匹，咁我希望呢隻馬繼續能夠保持到啦，因為佢暫時係兩戰兩勝嘅，咁所以我諗贏埋呢場就三戰全勝，咁就係一隻幾好嘅馬嚟嘅，因為佢啲變速力好強嘅。如果你睇翻佢嗰場耶魯谷錦標嘅話，現時嚟講，即係相信呢隻都會成為熱門啦，Alenka，即係甚至乎係大熱門添。咁亦都即係後面都提到啦，我哋其實之前呢，亦都有喺我哋 Idle Horse 啊出咗一篇文章呢，就係提及呢匹Alenka 嘅，亦都即係覺得佢同媽媽個血緣咧，睇能會唔會幫到佢日後都能夠母女制霸到日本橡樹啦。咁所以大家都會唔會將個焦點放喺呢度呢？或者想回顧翻我哋嘅文章呢？咁你都可以 search 翻啦 Idle Horse Alenka 啊。咁另外啦，第二匹如果除咗呢匹之外，會唔會都有其他即係留意嘅馬？另外一匹就田中博康馬房嘅阿 Benny 啦，咁就呢隻就三戰兩勝嘅馬嚟嘅，咁啊出自重讚火星啦。咁啊重讚火星其實近年都叫做即係啱啱開始有啲子嗣出道啦，其實佢哋都有好多表現非常出色嘅即係子嗣啦。咁啊其中一匹就係嚟緊喺香港一哩錦標見到嘅呢個巧手新花啦，咁啊都係一隻一哩相當出色嘅馬。咁所以呢隻阿 Benny 咧都可以即係叫做留意嘅一匹。咁啊尤其是佢上一場喺藏紅花賞咧喺中山嗰場一勝 class 嘅1600米賽事都表現得非常之出色嘅。咁所以我諗呢一匹即係叫做重讚火星嘅子嗣啦，遺傳到爸爸嘅一哩嘅水準嘅話咧，相信喺呢一場賽事咧都會有一席嘅即係機會嘅。最緊要係即係出道跑咗3次，有2次都係李慕華跑啦。咁有個好嘅騎師，如果能夠喺佢2歲嘅時候一直陪伴住佢，去到3歲、4歲、5歲成長嘅時候，我覺得緊要嘅有一位主戰騎師，尤其是係有級數嘅騎師啊。咁睇下會唔會就係呢2匹馬控制住阪神2歲牝馬錦標嘅大局啦。咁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先啦，都有好多嘅好嘅賽事等緊我哋，嚟緊我哋東瀛快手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